天氣涼翻啲，今日就同大家行下西貢三尖最易嗰一條啦，就係釣魚翁啊！不過都成3星路線㗎，千祈唔可以忽視㗎。路線全長大約4.7公里，不過去片之前記得嚟個全民 LSSC 啊！like 我哋呢條片 ，share 我哋呢條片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同埋 click 埋我哋個鐘仔啦！Let's go！今日嘅出發點係清水灣搭91號嚟到5塊田落車啦。咁然後我哋嘅出發點就喺後邊呢一度已經有好多人啦。雖然今日平日，但係估唔到地呢都有相當之多人嚟行呢個釣魚翁郊遊徑嘅。咁呢段路其實已經好耐冇嚟過，超過1年啦。好耐嘅意思係因為之前亦都我諗冇10次都有8次噶啦，但係因為而家太過熱門，所以點解冇行？但係亦都覺得就係話適宜俾一啲初學者或者啱啱行山冇幾耐嘅，都係一個值得行嘅路徑嚟嘅。所以點解都要揀翻平日試下嚟嘅感覺會唔會相對少啲人呢？但係而家沿途睇都應該。剛才一開始冇幾耐呢，上完石屎樓梯之後，有個分岔路口個路牌轉咗往大廟方向上一段長嘅石板路，然後上到嚟呢個平位噶啦。咁因為頭先多人，所以冇喺個位停低嚟影嘅啫。講翻呢段路啦，成段路5K 零6K， 快嘅2個鐘頭之內個零鐘行完噶啦。我哋會上埋釣魚翁，因為實在好圓滿啦。咁亦都係一個值得上嘅，幾靚嘅，周圍風景唔錯嘅一個山。所以點解都要平日嚟拍翻一次俾大家睇一睇嘅。嚟到另外一個分岔路口咧，我哋轉左啦，偏向翻海嘅方向去行就得噶啦。北咧就係想上陽山啦，亦都係如果冇人嘅時候咧，早期自己好中意嘅一段路嚟嘅。因為喺個兩邊有建築物嘅地方中間，好似完全係遠離人民居啦，遠離市區啦，所以我感覺相當之正嘅。嚟到呢個位有個越野單車徑嘅牌，就右邊啦，我哋就直上嘅。呢一段路咧，其實就係如果行慣石屎山路之後一個進階，就大部應該係全部都係山路，除咗臨尾啦嚇，有一小段落翻去嘅樓梯啦。咁如果唔係都係石板路同埋山路噶啦。咁所以行慣一啲石屎路嘅朋友，想接觸一啲山路咧，咁呢一條路係好好嘅一個新開始。留意中途係有條越野單車徑 zigzag 咁喺呢條郊遊徑中間穿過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啲小心行人嘅牌啦。咁大家嚟到呢啲位咧，最好就唔好企正條路嘅中心，因為有陣時啲越野單車可能會衝得比較快啲。咁大家互相禮讓啦，大家共享呢個大自然啦，最好就係。咁而家再繼續上啦，上到高位唔好唔記得回望後邊嘅風景啦。遠處望翻過去，我哋有片噶啦，鷓鴣山呢度。咁而今日嘅天色係比較灰蒙蒙啊。咁我哋雲上陽山嘅右邊兜過去啦，就唔上頂嘅。咁因為今日我哋主要就係上呢個釣魚翁啦。咁之前上一次一路兜後邊嗰啲咧，季節性地密密地嘅，咁又享受下呢啲平日呢一段路嘅罕有寧靜啦。咁呢個寧靜可以所講嘅就係而家所有嘅郊遊徑，特別係呢啲咁熱門嘅，係好難享用得到噶啦。如果呢個分岔路右邊單車徑係可以上埋下陽山啦，我哋都係兜過去嘅。我哋左邊呢個繼續園林路過去啦。唔好意思，啱啱剛才嗰段片咧，或者之前咧，可能喘氣喘得好犀利，個原因咧就係遇着一大班旅行隊要快啲過咗佢哋，就係見到我喺隊尾見到有個叔喺度拱冧緊支竹，諗住我哋就行山杖。我即刻攞起個電話同佢講：阿叔，我已經應住晒，唔該可唔可以唔好破壞個大自然？跟住啲同行隊友開始知啦，咁就即刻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咁所以咧有陣時就係話去到一啲多人嘅路徑咧，自己會反而好忙嘅，成日要出聲，就係因為實在太多嗰班阿叔阿嬸旅行隊一行30-40人，限聚令唔計啦。咁但係你喺度公然截斷一啲樹木，攞嚟做行山杖，其實大家香港人係咪真係冇呢個意識咧？唔係冇嘅，但係去到自己做嘅時候咧，就永遠覺得冇問題。咁所以我覺得點都要出聲。但係用一個勸喻或者有效嘅方法，同佢講影住你。咁結果嘅就係話有一個想法，我
結果都俾其他人不斷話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我哋唔會噶啦。咁所以大家都係見到嘅，唔該用一啲適當嘅方法，盡量阻止呢啲破壞大自然嘅事件繼續發生。大家好清楚啦，前面望到釣魚翁啦，個山勢相當之靚，好尖嘅。咁而香港另外幾個尖嘅山，青山啊、蚺蛇尖啊、針山啊、睇魚岩頂啊，呢幾個其實嚴格嚟講咧，有好多個都係尖嘅山。落緊廟仔墩嘅途中，一路望住個釣魚翁兩邊，一邊就係比較冇咁熱鬧嘅城市，另外一邊右邊就係將軍澳熱鬧嘅城市。咁個感覺係相當之特別嘅，呢個香港行山嘅獨特之處啦。左邊望翻落去啦，回望廟仔墩啦。落完之後，一路上呢條路，然後跟住迎望釣魚翁啦。好多朋友可能質疑，之前又話唔好去熱門地方減低壓力，點解而家又嚟一個咁熱門嘅山呢？其實就係揀時間，平日嘅時間，雖然都有人，但係相對呢，有啲朋友點都係未去過一定會去，係唔會阻止到。咁所以有能力嘅就去一啲，或者已經去過呢類山嘅就唔好嚟呢度啦。但係如果啱啱開始冇幾耐未去過嘅，點樣阻止都阻止唔到嘅，咁我就會建議大家分散時間，用少啲人嘅團隊一齊先至好嚟。OK， 最後幾步上到344米高嘅釣魚翁，雖然而家暫時一個人，但後邊係幾十人上緊嚟。三尖之中最易行嗰條，行2至3個鐘頭到，又有360度嘅壯觀景色，性價比係咪好高呢？呢個聖誕節不妨考慮下喂！前邊就係落嘅位啦，你見到好多人，我哋係偏右落嘅時候要扶少少落去啦，咁可能要收翻啲棍，然後落到低啲先用翻棍都得嘅。頭先所講啦，臨落嗰幾步要揾少少扶啦，收翻棍啦。咁而家其實落到呢個位呢，上次嚟都未有嘅，一幅幅石板樓梯級，咁呢度有少少估唔到噶啦，呢啲又係。咁所以相對點解咁多人上嚟就係話，一路越鋪越好噶啦。咁當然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但係又唔需要一啲少人嘅路就刻意鋪啦。咁鋪咗，盡量用翻天然啲石材，譬如呢一度呢啲，其實唔係石屎，我諗大家都可以接受嘅。沿途都係人啦，一出到前邊釣魚翁郊遊徑，我哋轉左嘅嚇。頭先所講啦，嚟到呢個牌位，我哋轉左邊呢條路，沿住一條好清晰嘅路再去啦。呢度有幾條分岔路，有一條呢就落翻迴旋處車嘅迴旋處去大澳門個迴旋處個位嘅。咁我哋而家呢就向住布袋澳嗰一邊偏向嗰邊，但係就未去到布袋澳之前就會落翻去啦。好，終於離開咗剛才嗰幾群人。個原因就係話，亦都唔想騷擾人啦，因為自己一路講嘢啦。同時間亦都係因為大部分嘅人都未習慣有其他人嘅時候係收細聲浪啦。包括咗就算搭 lift 都係一個習慣嚟，見到其他人其實暫停咗個對話啦，又收到好細啦，令到大家喺部咁狹窄嘅環境咁
逼人嘅喺疫情嘅環境底下，即係大家可以短暫可以互相尊重啦。咁而行山呢個禮儀呢，我相信大部分人都未養成呢個習慣㗎啦，就係遇人收聲或者細聲，過村細聲，又或者見到一啲動物，無論係馬騮啊，無論係野豬啊，咁其實都係適宜盡量安靜嘅。咁呢個喺非洲去睇 safari 嘅時候學翻嚟嘅，呢啲都係，如果唔係啲動物就會走晒啦。咁呢個就係無人山林入邊成日都強調住嘅 consider with other visitor， 為其他遊人着想啦，或者未必係遊人或者其他人着想啦。咁啊或者係 respect wildlife 啦，尊重野生動物。臨落山之前回望翻釣魚翁啦，望翻出去清水灣二灘啦。雖然而家俾啲植物遮住咗，咁再望翻出去清水灣俱樂部啦。好啦，行完一段山路，前面就係轉翻去石屎路，大個牌指住噶啦。左轉大澳門，如果你直去就會上田下山，咁但係嗰邊交通更加唔方便離開，咁所以如果以喺計劃路線入邊呢，我哋一定會落翻經呢條石屎路，落翻去馬路先。最後落到嚟個牌就見到一隻釣魚翁嘅鳥嘅石刻啦，咁就落到大澳門路，大澳門路轉翻左就出翻去清水灣二灘，就有91號巴士搭翻出去噶啦，咁又或者搭翻小巴甚至去觀塘嘅添。最後大澳門路做埋呢個總結啦，咁啊段路就相當之短嘅，如果快腳嘅1個半至2個鐘頭，咁如果落釣魚翁好驚嘅，又或者要慢慢坐住落嘅，咁可能講緊嘅就係2、3個鐘甚至3、4個鐘啦，因為天氣係開始熱㗎啦，咁開始熱嘅時候停低嘅機會多咗啦，越大班人就越停得多次數啦，咁飲水嘅亦都要多咗㗎啦。咁喺呢度亦都係再次多謝大家收睇呢條頻道。咁如果想真係喺呢啲片入邊分享多啲經歷啊、故事啊，甚至海外故事嘅話呢，希望如果今條片入邊有10個以上嘅留言話請分享行山故事，或者請分享行山經驗嘅話呢，超過10個呢，咁我喺下條片開始就每條片講一啲本地或者海外自己嘅意外啊、自己嘅經歷啊，又或者一啲幾甩漏啊，又或者啲唔好彩嘅嘢啦嚇。咁如果唔夠呢個 comment 嘅話呢，咁我諗就可能大家都唔想聽嘅，唔想聽咁就繼續用翻而家嘅方式。咁唔使擔心，因為我哋希望有第二條頻道，有第二個人可以拍到一啲另類，即係唔係好似而家呢個風格嘅片。咁再次多謝大家繼續支持住或者繼續分享住呢個無痕山林 Leave No Trace， 多謝大家。難到值3粒星嘅釣魚翁，3個鐘頭到就行完噶啦。天氣雖然涼咗，但係都會唔穩定噶。如果你要出發嘅話，記得要留意我哋個小錦囊啦。第一，雷暴警告3號風球或以上就唔應該上山啦。第二，要留意天氣嘅。第三，應該要根據你嘅能力而作出合適嘅路線選擇噶。第四，應該要有同伴隨行嘅。第五，應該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噶。第六，好重要噶，一定要帶足夠嘅食水啊。第七，唔好留低垃圾同埋任何人為嘅標記，係包括絲帶嘅。最後係希望大家上山之前可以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啦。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又或者仲想跟住我哋走上不同嘅山嘅話呢，記得要幫手 click 下你而家見到嘅 logo 啦，千祈唔好睇少你哋嘅支持啊！仲有啊，如果你哋想聽教練更多去行山嘅故事同埋分享嘅話呢，就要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啦。